好，我哋呢邊個開始咗啦。OK，睇下先，係啦，睇下冇人先，碌下先，係啦，可能未得㗎，呢度都未得睇。OK，係啊，我去翻我自己個 page 先。YouTube 嗰邊係未有？咦？OK，我哋已經開始咗有人回應喎，咁快？哦，呢個係我嚟嘅，睇下有冇人入嚟先。咦？我唔係多元發布嘅咩？等等啊，應該係可以兩邊嘅噃。啊，有啦。好啦，Hello，喂，Cindy，哈哈，你好啊，哇，Sharine，Hello Sharine，Cindy。OK，咁啊，好歡迎大家今日咧就同我哋一齊傾偈啦。咁我哋今晚咧就係講呢個話題咧，其實就係一個嗰個叫咩啊？失眠啊，係啊，睇完症成個人都嘔嘔地嚇。好彩頭先食咗豐富嘅晚餐，非常之好食嘅晚餐，係啦。咁啊，跟住令到我而家又精力充沛翻啲啦。咁啊嗱咁啊，我哋可以等多啲人先啦，係啦，我哋 chat 下先啦，傾下偈先啦。係啦，邊個入咗嚟咧？Cindy 啦，Michelle 啦，係啦。好凍喎！好凍喎，有人話係啊，好凍啊，真係好凍。濕冷喎，你呢幾日？係啊，濕冷啊，冇錯，濕冷我點睇咧？你意思？魔法攻擊啦！魔法攻擊，即係話冰元素。係啦，冇錯啦，加埋啲濕嘅。係啊。咁嗱，即係我哋講失眠之前我哋傾下偈先啦。喂，Hello，Daisy，你好啊，Hello，你好我有啲近視。Hello，Daisy。係啦，咁我不如介紹下我身邊呢位醫師先啦嚇。阿李醫師好靚女嘅李醫師，係啦。好多謝，心有啲虛添。唔去，人美心善嘅表現嚇。咁化個妝唔使化啦，已經夠啦，靚爆鏡啊！嗱咁咧，李醫師咧，其實主要嚟講咧，佢就係一個全科嘅註冊中醫師啦。咁佢臨床上咧，佢比較多咧就會睇一啲包括咗情緒病啦，同埋咧一啲失眠嘅狀態嘅。咁所以今日咧，我特登邀請佢過嚟咧，我哋呢度咧就係分享咧，即係香港人咧係對於即係失眠啦，即係有啲失眠常見嘅類型啊、症型啊，或者咧點樣解決嘅情況咁樣嘅。係啦，咦而家都有10幾個人嚟睇㗎咯喎，我哋可以進入正題咯喎。好啊，係嘛？咁我哋開始可以講解下今日呢個失眠嘅情況先啦。不如我哋講下啦，其實失眠係啲咩咧？咩叫失眠係啲咩嚟嘅咧？其實關於失眠呢一樣嘢咧，其實為咗今日嘅直播咧，我揾咗少少資料嘅。係。雖然我係一個理科生，但係我都係一個對數字唔敏感。你係理科生嚟㗎？我係理科生嚟㗎。係咩？但係我對數字唔敏感嘅理科生嚟㗎哦。所以咧，我驚我記住唔到啲數字。係。咁我特登可以睇嘅，準備咗貓字。係啦，可以睇嘅。我哋呢度直播嘅又唔係考試係咪先嚇？我哋開卷下。係啦，開卷開卷有益。係咧，我哋主要 share 一啲資訊啦，係啦。咁失眠其實嗱，即係首先我都知啦，我哋臨床上咧都遇見好多病人同我哋講啦，睡眠唔好啦，失眠困難啦。咁啊，好常見啦。譬如話咧，有陣時會入睡有困難啦，又好容易扎醒啦，又多夢啦，跟住咧有啲就可能係會瞓到飆晒汗啦，跟住咧又會總之掹掹整整啊，瞓唔着啦，係嘛？咁其實失眠如果係統計數字上面，香港有幾多人或者有幾多 percent 到係有失眠呢個問題咧？好啦，我又攞出我啲開卷啦資料啦，係啦。咁其實我哋講翻咧，點先係為止失眠嘅定義先啦？係啊，因為啱先徐醫師你講到就係嗰啲係睡眠嘅症狀啊嘛。個點先係除有呢啲症狀之餘，我哋有咩標準先至可以叫做失眠咧？嗱咁啊查到少少資料就係如果入睡時間超過咗30分鐘，即係半小時啦。咁或以及每晚醒過來2次或以上，兼且醒咗之後好難再入睡嘅，係啦，呢個係第二點。第3點就係好早醒嘅，係啦，但係醒咗之後瞓唔翻。譬如話3、4點、4、5點嗰啲醒咗之後瞓唔翻。嗱，打斷你先，啱啱阿 Cindy 喺度話啦，醒咗難再入睡有乜計？嗱，呢個就真係失眠喎，即係如果根據頭先你所講嘅定義咧，就係醒咗之後好難再入翻睡，係嘛？咁有啲其實我哋臨床上咧都會有啲 patient 咧，佢哋話我會醒嘅，即係可能醒1、2次嘅，但係好快入翻睡。咁嗰啲我哋當唔當失眠咧？其實
其實如果話醒咗好難瞓翻着，要睇翻你醒幾次喎。如果醒咗2次或以上，就係失眠㗎咯喎。係啦。OK，咁我哋唔打斷你繼續，請你繼續。謝謝你。好，嗱，如是者上面講到嗰3個條件，如果每個星期發生3次或以上，兼且持續3個月或者更長嘅時間，咁你都係叫失眠。係。OK， 即係要一個嗱，即係我當啦，有陣時我哋可能1次半次失眠係人都會㗎啦。係人都會嘅。譬如話可能前排張家朗攞金牌嘅時候，係嘛，興奮到大家瞓唔着嚇，都講緊好似上年定前年啦，係嘛？好似睇過佢條脷。係嘛？可以睇就係講翻佢條脷，就係上次有一次，即係好坦白講，我唔小心 share 咗一張相就哇張家朗入到4強，跟住話好似有少少即係濕啊，即係類似咁樣嚇，即係其實我唔係特登嘅，只不過即係有感而發，好興奮，好想 share 呢個喜悅俾大家。係啦，咁啊，其實嗰一日即係身為大家都香港人啦，一個即係咁叻仔係嘛，咁犀利又為我哋為港爭光嚇。好嘅係嘛，係啦。咁啊講翻失眠先係啦。咁失眠咧，其實有陣時我哋1次半次咧，其實坦白講咧，都唔可以當係失眠嘅。係啦，所以臨床上其實有個問題咧，有個病叫習慣性失眠啦。係嘛？咁我哋只要唔好將佢變成習慣咧，其實如果我哋唔好話經常失眠嘅話咧，其實都唔使特別擔心。但係有啲人咧，佢哋可能一個星期佢發生咗3次或以上，然後持續3個月或更長時間嘅話咧，咁呢個我哋真係要正視啦。咁但係坦白講啊，通常我哋啲 patient 咧就好少會持續3個月先嚟嘅，可能咧佢持續2個星期瞓得唔好咧，都已經嚟㗎啦。咁其實係好嘅。係好嘅，點解咧？醒目嘅，係啦，係因為上工治未病啊！你唔好等佢真係好困難，即係個病情好複雜啦，可能好單純嘅啫，可能係屬於有啲虛火，係啦，或者燥熱，或者情緒有啲壓抑、肝氣鬱結啊、思慮多咁樣。其實調一調，可能做少針灸、食下中藥，可能就解決咗㗎啦。但係如果到你可能唔係喎，世界衛生組織佢話要3個月喎，咁啊等到3個月先睇先，到時個病情可能複雜咗，有其他問題出現啦。對啊，冇錯。係啦，內分泌失調嗰啲嚟㗎啦。係啦，冇錯啦，嗱。咁我哋頭先講咗就係譬如話點樣叫做失眠啦，係啦。咁失眠嚟講咧，其實喺香港咧又有大約幾多人係有呢個失眠嘅咧？其實咧約有20%嘅成年人，佢哋都會經常失眠嘅。咁佢哋嘅原因大部分都因為壓力啦，同埋一啲情緒嘅問題嘅。明白。係啦，咁如果 overall 一個香港嚟講嘅，即係不分年齡段嘅，其實10%嘅人都會長期失眠嘅。OK。即係臨床上見到好多小朋友俾媽咪帶過嚟，都話失眠㗎。係。話要默書啦，要小考啦，小測啦。咁佢哋就會開始好夜瞓之後發覺連續幾日都瞓唔着啦。會嘅，有嘅。係。其實即係可能我哋人咧，其實喺中醫角度嚟講咧，我哋有個作息嘅規律嘅。咁呢個作息規律咧，其實主要係跟太陽嘅，係嘛？人類嗰個入面嘅生理時鐘啦，日出咧陽氣就會升發，日落咧陰氣就會出嚟啦，然後陽氣潛藏於陰分，係嘛？咁所以咧就會令到咧陰分可以壓制呢個陽氣咧，令到陽性主動呢個功能咧就撳低住佢，人咧就會喺個靜嘅時候咧就會養陰啦，養陰陽並養係嘛？咁但係當我哋長期可能咧去到夜晚，可能9點零10點啊，或者再夜啲嘅時候咧，都用腦啊，有情緒緊張，其實就鼓舞咗陽氣咯。碌手機啊，又會令你大家失眠。喂，如果根據頭先所講嘅數據咧，香港有20% 嘅人啦，表示曾經失眠，即係講緊我哋而家700萬人啊嘛。哇，都有成100幾萬人喎，係嘛？都唔少喎。同埋有10% 嘅人會經歷長期失眠，即係都有成70萬人。我覺得其實呢個數字應該唔止添啊，應該唔止啊。咁如果全球嘅數據咧，全球我哋如果睇係啦，全球有幾多人度咧？大約全球好似都話大概有27%嘅，哇，都好多啦，都好多喎，即係佔咗其實可能每5個裡面，唔係喎，每4個裡面有1個人失眠喎。係啊，即係如果以全世界嚟講，都勁㗎啦。香港嚟講就係每5個裡面有1個係曾經失眠啊嘛。係啊。係啊，咁如果全世界係算好多㗎喎，即係失眠其實真係一個好常見嘅疾病咯。係嘛？咁啊失眠又有啲咩成因咧？其實咧，失眠嘅成因喺中醫角度嚟講咧，其實我哋分兩大嘅，一種就係我哋嘅情緒問題啦，第二就係我嘅內因啦，係啦，所以係兩大點嘅，係啦。咁當然內因嘅會更分得細啲嘅，嗱譬如話
我哋要睇翻啊！我哋最中意嗱香港人啊，最中意食嘢㗎啦，又遲收工啦，係咪？咁啊，壓力跟住好攰啊，壓力好大㗎，我食餐勁嘅先啦，係啦，咁啊食完一餐勁之後又好夜，跟住就好夜先食完飯㗎嘛，係咪？9點10點先食完飯，就算俾你硬早瞓啦，咁都12點先瞓啦，但係你食完嘢都9點10點啦，瞓覺又12點啦，其實你中間嘅時間其實得個2-3個鐘嘅啫喎，咁啊好容易造成積食咯。係啊，即係食積係嘛？食積啦，就有啲消化不良嘅現象啦。咁消化不良咧，咁就導致我哋可能會呢啲消化不良又會容易燥熱啦，生成痰熱啦。咁啲痰熱咧又要犯胃喎，同埋令到我哋更加興奮嘅喎。所以你呢種情況，我哋會經常出現一啲痰上頸啊嗰啲啦，同埋胃酸倒流。相信話好多人都有胃酸倒流嘅。係啊，真㗎，係啊。所以呢種情況咧，呢種情況係大部分喺3點左右啦。凌晨3點會醒嘅，因為喺人體喺3點鐘左右，我哋胃酸分泌去到個峰值嘅，一個高峰點嘅。咁呢種高峰點會好容易引起我哋嘅失眠嘅。係就係咁樣啦。明白。咁頭先我哋所講啊，李醫師你所講咧，其實我記得喺中醫嗰度咧有個 terms 㗎，叫做胃不和，即係和不安。餓不安，即係普通話講餓不安。有共鳴嘅喎呢個和字。係啊，多謝。用丹田嘅喎。多謝。係咪覺得佢把聲好好聽咧？多謝。嗱咁，我哋又講翻失眠啊，係啦。咁其實我哋喺中醫角度嚟講咧，點解我哋成日都話唔好食宵夜啊，唔好夜晚唔好食得太飽咧？其實就係因為真係有句説話叫做胃不和則餓不安。係啦，唔好意思啊，痰上頸。係啦，咁我哋咧其實食完嘢之後咧，最好咧有3至4個鐘頭嘅時間咧，俾我哋消化。咁然後咧個人要放鬆，咁然後咧就慢慢去入睡嘅。咁頭先我哋提到咧，就係飲食嘅習慣會有痰熱啦。咁另外有冇其他嘅因素都會出現失眠咧？其實都有嘅。咁啊，除此之外，香港人嘅來源就係壓力啦。咁壓力是好，我相信好多人去睇中醫，啲人話你肝鬱喎。其實呢種肝鬱咧，大部分嘅情況之下咧，係來自於我哋嘅生活或者係工作壓力啦。嗱，當然啦，而家係春天，春天嘅話肝鬱都容易啲嘅。特別多啲，特別多肝嘅病啦。再加上今年啊，冷熱交替得太明顯啦。一個禮拜裡面有齊4季啊。係啦，冇錯，有時1日4季。朝頭早就凍啊嘛。係啦。晏晝跟住春天，夏跟住夜晚凍。冇錯啦，咁樣咁就。係啦，咁樣嚇。所以咧，呢種情況會令到我哋個肺都弱。肺弱嘅話，咁我哋肝係好難抒發。係啦，咁呢種情況，咁啊個肝會更加鬱㗎。係啦，大家唔知有冇發覺今年咧，大部分嘅人個肺係弱咗啲嘅。好多呼吸道感染。係啦，咁同埋大家容易猛疹咗。係啊，會啊。無端端燥熱。會啊。係啊，就係呢種情況就係今年特別啲嘅。係因為今年大家特別容易肝鬱。係啦。所以多情緒嘅問題。咁啊，李醫師臨床上都處理好多情緒問題嘅，係啊，好多情緒嘅病，所以咧佢對呢方面係即係好有一個深入嘅研究啦，所以佢先可以講咁多肺同肝嘅關係，係咪？咁我又想問啊，其實突然間即係諗到啲嘢出嚟嗱，我講即係突然間諗起啦，女士患嘅肺癌啦，嗱，通常咧我哋認為肺癌咧係食煙啦、吸二手煙啦係出現㗎嘛，咁有啲女士咧嗱就係同今晚嘅 topic 可能唔好關，但係我突然間諗起我想問。就係譬如話咧，有啲女士咧，佢哋唔煙唔酒，咁又唔係成日聞抽油煙嘅喎，咁但係點解都有肺癌咧？同肝鬱有冇關係咧？有關係啦，係絕對有關係。呢個就係鬱出嚟嘅。係啦，即係好多女性太聽話啦。太聽話。喂，唔好亂講嘢啊！你唔好亂講嘢啊！陣間啲女士聽到咧，話喂，醫師過嚟唔聽話，跟住翻去咧叫個老公快啲洗碗啊，快啲掃地。咁醫師都係女人。係啦，咁我哋啲男人咧就行埋一邊先啦。我唔搞男女對立嘅，我只係幫女人講聲説話啫。OK，咁我行開一邊先，我出翻嚟先。翻嚟。OK。即係因為咧，喺家庭上咧，大部分女士嚇，即係認真啲講啦。香港都仲係好大部分嘅家庭都係男主外女主內嘅。係啦，所以咧
面對內部嘅事務啊。係即係屋企嘢啦。屋企嘢啦，嗱坦白講嘅，我作為一個醫師嚇，我平時翻工放假我先幫我自己搞衞生，我搞一日都話哇好攰啊！但係媽咪係24小時 on call 㗎，non stop 㗎，其實又冇咁多 me time 㗎，咁。其實佢哋承受嘅壓力好大嘅，都係啊，係無形之中嘅嘢，係啊，仲要可能話屋企如果屋企冇老人家幫手湊小朋友，咩都冇姐姐冇冇姐姐冇老人家幫手去湊小朋友，其實呢樣嘢係對於一個媽咪嚟講係壓力十分之大嘅，係啦，所以喺呢種情況下，咪可以點啫？咪忍咯，或者係為咗生活同埋家庭妥協咯。呢種屈下咧，佢就會造成我哋肺部會更加弱嘅，咁啊好容易造成肺癌咯。但係有一樣嘢去幫助少少嘅，就唱歌。係，我啱想講。唱歌係嘛？宣肺可以。宣發你嘅情感。冇錯啦。係啊，唱咩歌都得嘅係嘛？冇錯啦。係啦。難唔難聽唔好理佢，唱咗先。係唱咗先。係啦，我哋都中意唱歌嘅。好啦，我哋又翻去我哋頭先嗰個主題。不如咁啦，我哋頭先我哋講咗幾個原因啦，我哋解答下啲觀眾問題先。哇，原來都好多人問我哋嘢喎，而家好多謝大家咁踴躍啦。嗱咁啊 Cindy 就話：醒咗難再入睡有咩計喎？其實我哋係咯，如果醒咗難再入睡，有啲咩方法可以處理咧？嗱，如果要好正經回答你嘅，係正經回答你嘅，正經就係都要辯證嘅，係啦，即係要睇下咩事，睇咩情況，係啦，你係燥熱啊，定係虛啊，定係話虛實夾雜啦，係啦，咁所以呢種就要再睇你。係，即係我哋可能未必呢一刻答到你嘅，係咪先？但係如果係坊間或者我自己嘅經驗係。真係臨時瞓唔着喎，咁啊點搞咧？嗱，睇下你係唔係食得太飽先。嗱，如果食得太飽咧，其實我哋可以輕輕搓下個肚仔嘅，係啦，幫助消化下嘅，幫佢運化，係運化下。咁啊詳細大家可以 YouTube 揾手法，係啦，因為要你可以示範嘅喎，其實係可以睇唔睇到嘅？我睇下先嚇。好 ，OK。我坐企起身嚇。係咯，企起身啦。我肚腩仔啊！嗱，好多時候咧，我哋搓肚啦，由左下角開始。係左下角 ，OK。咁啊，左下角叫順，呢個係叫順時針啦。順時針。係。順時針轉9下。係轉9下。或者9嘅倍數，原因就唔好再講啦，未先唔緊要㗎，你可以講㗎，係啊，即係你係嗱，因為咧其實中醫咧古代嚟講就係同五行啦係有關係嘅，所以咧其實你可以發表你嘅意見係完全冇問題嘅。唔緊要，反正大家記住9個數字啦。9個數字咧，9個倍數。係啦，跟住9個倍數之後咧，再逆翻過嚟，再9個倍數。OK。係咁啊，幫助運化嘅。然後搓完，即係順時逆時之後，再往下再搓。OK。唔需要用力嘅。係輕輕咁樣經過皮膚咁就得㗎啦。即係將啲氣向下推。向下推。係啦。咁啊，推一段時，睇你飽成點啦嚇。咁啊，基本上呢個都有幫助嘅。係。呢個就係應付一啲好飽嘅情況啦，係嘛？咁我哋陣間可能再分享一啲穴位啦，或者食療俾大家啦。係。我哋咧又解答下其他問題先。哦，真係好多人喺度留言同埋支持我哋啊！阿 May 就話：多謝我哋分享資訊啊！其實我哋都好樂意分享嘅。咁啊，Daisy 就話佢話李醫師啊，佢自從咧媽媽走咗之後咧就瞓覺冇瞓得咁好喎，其實可能真係同情緒有關喎，係嘛？關於你呢個情況，我近排都遇咗幾個 patient 係咁，佢哋嘅家人嚟嘅。首先係媽咪揾我先，佢係先生走咗。先生走咗之後，佢周身唔自在，有兩個脅，即係嗰個肝位。即係個脅肋部肋骨位啦，會脹係嘛？脹住唔舒服。係啦，咁啊過嚟揾我，咁我就跟佢辯證就係肝鬱氣滯。化火，咁啊幫佢同埋有啲食滯咗，係啦，咁會更加頂住㗎啦，更加辛苦喎，係咯。咁啊開咗5日藥俾佢，佢即時鬆咗，然後佢接下嚟佢哋成家人都過嚟揾我，覺得咦咁快嘅咁樣就過嚟啦，係啦，就係啦，所以我哋都係要睇翻情況嘅，係啦，要辨證論治啦，中醫最緊要辨證論治，係啦，咁睇下但係咧尾後咧，咁
咁啊個先生嘅儀式搞咗之後，個太太個症又變咗咯喎，就傷心啦嘛，內耗啦嘛，之前係死撐住啊嘛。即係之前可能係肝鬱症。肝鬱症嘅啫，後邊又到虛症啦，因為消耗咗啦。咁我哋由虛症就由實症變咗虛症啦，咁我就要後邊就補翻去咯。明白。所以都係要睇翻個症狀去辨證論治。係。嗱，我想解釋下，其實頭先咧，大家明唔明我哋中醫點樣醫失眠啊？嗱，譬如話咧，一開始嘅時候，我哋發現原來你嘅都係叫失眠，但係失眠咧，原來佢係喺呢個階段有呢個矛盾，呢個就叫中醫嘅症，係言字旁嘅症，就唔係病字旁嘅症。咁呢個言字旁嘅症咧，係講緊一個整個疾病嘅過程裏面咧，其中一個矛盾點。咁呢個矛盾點咧，就係講緊咧頭先嗰個案例入面咧，個女士出現一個抑鬱嘅狀態，肝氣鬱結嘅狀態，所以我哋咧就要疏肝理氣啦、安神啦等等啲方法去治療啦。咁但係咧，因為佢長期操勞啦，又做好多儀式啊，跟住咧又思慮過度啦，令到佢咧肝鬱嘅情況之下已經解決咗啦，但係咧就消耗過度啦，令到血不養心嚇，神不守舍啊，係啦，心神失養就出現失眠啊嘛。咁所以咧，李醫師咧就當時咧用一啲可能補益藥啊、養心安神藥幫佢。咁呢個咧就凸顯咗咧中醫嘅一個靈活辨證啦。咁同埋另一方面咧就係一個我哋叫做辨證論治啦，就喺唔同階段用唔同嘅方法嘅治療。所以咧有陣時大家咧去睇中醫咧，個中醫可能咧可能每個星期或者每2個禮拜某一段時間會同你轉下藥、轉下方嘅。因為雖然你都係睇嗰種病，但係你個情況唔同咗咧，醫師會用唔同嘅方法嘅。咁呢個就係睇中醫嘅特色啦，會因應大家嘅體質啊、情緒啊、生活習慣、身體習慣咧去轉變嘅，係啦。咁啊，我哋又繼續睇下先，係啦。越快想早啲入睡，但係瞓唔好，又好似要去廁所，有冇啲咩方法可以快啲入睡？其實真係嘅喎，即係當我哋咧長期瞓得唔好咧，你會去到夜晚咧就成日話，我要早啲瞓，我要早啲瞓，我要早啲瞓，但係硬係咧好似入唔到睡咁樣嘅喎，係嘛？其實好多人都係咁嘅，係啦。我對即係對呢啲 patient 講，我通常話你要接受咗你呢個瞓唔着嘅事實先。係啦，接受咗之後你面對現實，反而你個心就慢慢放低你瞓唔着呢樣嘢，你反而會瞓翻着。即係要教你放鬆。係啦，冇錯。係嘛？教你放鬆。係啦，咁係真嘅，因為咧其實我哋臨床上咧有好多 patient 咧，佢哋出現失眠嘅時候咧，每日去到夜晚好緊張。慘啦，又到10點啦，我又要唔知去到幾多點先瞓啦，跟住喺度諗呢個問題，諗咗可能4-5個鐘去到凌晨2點，都望住仲係眼光光，其實俾好大壓力自己。反而不如咁，你真係瞓唔着嘅，你就面對現實，我真係瞓唔着，咁咪放鬆啲咯，係咯，咁但係都盡量係靜止休息咯，就唔好真係去做好多嘢啊咁樣咯，係嘛？要放鬆咯。與此同時，係攞本你平時最唔中意睇嘅書，真嘅，即係起碼10個之中有8個係靚嘅。係咪？我哋提高入睡率先。攞本最唔中意睇嘅書，係啦，咁然後就逼你自己對住啲字，咁然後就睇。係嘛？跟住就開始會攰啦。其實就真係喎。但係而家好多人失眠咧，其實會做啲咩咧？就係睇自己想睇嘅嘢啊嘛。係啦。跟住開個電視劇睇啊，或者開套戲睇啊，跟住或者碌下呢個片啊，又睇下自己想睇嘅嘢。咁啊，靚仔咁樣。越睇都望住我，唔好借啲嘢啊！唔好借啲嘢喺度搞到我面紅。唔緊要，我知道你結咗婚咁唔怕睇。你睇我塊面真係紅咗。係啦，咁咧就嗱，其實咧而家最主要嚟講就係講緊啦，我哋情緒要舒緩啦，同埋放鬆啦，等自己唔好咁興奮啦。因為其實好多人瞓唔着咧，佢哋好多時臨床上同我分享咧，喂，真係佢哋會起身睇電視啦，開電視睇啦，睇手機啦，甚至乎起身做運動添喎。越睇越嚟越精神㗎。係咯，咁其實我哋中醫咁樣，如果係咪都唔正確咧？即係如果你話真係瞓唔着，起身做運動啊，或者係各方面啊咁樣嗰啲。講開做運動呢樣嘢，你令我諗起我之前有個 patient，佢就係話。哎呀，醫師，我真係失眠啊，我點都瞓唔着啊。咁但係我就係我瞓唔着嘅時候，我就起身做運動。做完運動我即刻瞓得着。係啦，咁其實你嗌我唔好做運動，反而唔係我咪瞓唔到咯咁樣。我話因為點樣嗌佢唔好再做運動？因為其實我擺完個脈之後，個脈已經係好細好幼嘅脈㗎啦。佢真係典型嘅心脾兩虛嘅。如果佢夜晚再捱夜去做運動，佢只會越嚟越虛，越嚟越瞓唔着嘅啫。點解佢做完運動之後反而瞓得翻咧？呢個叫透支。
哦，透支。透支。大家明白透支係咩先？係啦。係啦。你繼續講先。係啦。嗯。咁呢種透支情況之下，佢短期好似 OK 喎，瞓到喎，但係佢因為越嚟越透支，越嚟越透支，佢呢個人咧由心脾兩虛，可能已經變成一個陰陽俱虛㗎啦。明白，即係由氣血損及陰陽。係啦。其實透支係咩意思咧？就即係大家當你哋都唔係好夠使嘅時候咧，就攞張 credit card 出嚟碌。係。咁碌下你就點咧？滾雪球咁啊負債。負完債係啦，咁你就要還息啦。係啦。咁啲息喺邊度嚟咧？就喺臟腑嗰度抽啲陰陽。平時就係氣血就面嗰陣我哋叫做，係咪先？氣血可以喺食物嗰度可以攞翻嚟噶嘛。但係陰陽咧，其實就唔係咁容易填補嘅。咁陰陽同埋陰陽氣血陰陽其實都係潛藏喺臟腑入面噶嘛。咁但係當氣血損及陰陽嘅時候咧，其實層次上面已經係深入咗啦。真係會影響臟腑功能。咁呢個時候修復就比較困難啦。所以大家咧有陣時真係發覺嗱，其實點解我哋中醫真係唔係好鼓勵夜晚去做運動咧？因為記住。其實咧失眠嘅主要病因病機咧就係陽不入陰，係啦。咁咩叫陽不入陰咧？其實喺中醫角度咧，陽咧就係屬於火，陰咧就好似水咁樣嘅。陽咧就係動力向上啊，會喐啊，令你興奮嘅動力。陰咧就係一啲物質，佢會幫你咧抑壓住你嘅情緒啊，撳低你嘅新陳代謝嗰啲物質嚟嘅。咁但係咧，當你嘅陽氣唔可以俾呢個陰分去潛藏壓住佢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失眠啦。係啦，咁個原因咧，其實再講白啲咧，一係咧就陽氣太過旺盛啦，一係就陰分太低啦，係啦，所以中醫就係調陰陽就可以得安神啦，明唔明白啊？就係咁簡單嘅。但係講就簡單，但係實際上咧，我哋要處理起失眠咧，有陣時需要啲時間嘅，係啦，就唔係話咧，因為始終咧，我哋中醫咧就唔係話一啲好似安眠藥嗰種類型啦，唔係話真係食完即刻熄機，唔理你咩情況都熄機。有陣時啲失眠嘅情況咧係需要一啲時間治療嘅，即係特別係虛症啊，特別係虛症，係啦，冇錯啦，實症都好啲喎，真係可能有熱邪啊、心肝火旺嗰啲啊，可能一食完劑茶係翻到冇咗嗰種熱啦，咪燒咗咯。但係虛要慢慢補咧，就唔會由30%一下補到100%噶嘛。佢係30%變35%， 35變40%， 40變60噶嘛，係咪先？慢慢上噶嘛。你即係心脾兩虛仲好啲，如果開始去到陰陽嘅層面嘅話，就麻煩好多。係啦，亦即係話點解更年期嘅女性啲失眠咁難搞，就係咁嘅原因。我啱想講係啦，更年期嘅女士又會特別容易出現失眠嘅喎，係咪？因為我哋前2集咧就話吳醫師就講咗更年期，就有賴到少失眠嘅，但係今日我哋主要都係講翻呢個。更年期其實更年期失眠咧，即係我哋所講咧，有一種咧就係腎陰虛嘅失眠啊，係嘛？咁呢種咧其實就係因為腎陰不足、心火上升咧，引發入睡困難。即係我哋中醫認為咧，心腎係要相交噶嘛，係啦，心咧就喺上面係火嘅，咁啊火你要下濟於腎嚇，即係滋養呢個腎嘅一個陽係有溫度啦。腎水咧就要上濟於心啊嘛，係啦，咁啊心腎係要香蕉啊嘛。我哋嗰陣時讀書，先生相交啊嘛，心腎香蕉係啦，心腎香蕉係啲台灣人教嘅，先生相交啊，相交，心腎香蕉係啦，心腎係要相交嘅，係啦，咁所以當你腎陰不足咧，心火上升嘅時候咧，就會引發入睡困難，特別容易出現喺呢啲更年期嘅女士身上。咁佢哋有咩表現咧？除咗失眠之外，其實佢哋容易會潮熱啦、出汗啦、五心煩熱，即係手心腳心濕，成個心口啦，成個心口係都興嘅，都會興嘅，係啦，甚至有耳鳴嘅，呢個都係比較典型嘅。典型嘅係啦。如果唔典型嗰啲咧，可能以上嘅症狀1-2個啦。咦，我想問下啦，因為好多觀眾可能都想問，其實潮熱同普通個人發熱喺有啲咩唔同嘅感覺㗎？嗱，如果係潮熱，你會發覺個人突然間熱一陣。你 hea 皮，就算瞓緊覺嘅時候，特別夜晚啊，我哋潮熱盜汗啊嘛，盜汗就話你偷偷地出汗啊嘛，靜雞雞係啊，咁啊叫盜汗啊嘛，係啊，盜賊嘅盜啊嘛，係啦，咁啊，所以係無端端自己突然間出汗嘅，出發熱嘅，咁你熱嗰下你 hea 皮都仲係熱嘅，好似好啲 hea 皮好似好啲，但仍然都係熱嘅，因為佢啲熱喺入面供出嚟嘅，係啦，但係佢自己無端端又會收翻㗎咯喎，咁呢啲叫做潮熱，好似潮水咁湧出嚟嘅，咁真係自身發熱會 keep 住嗰種熱咧係持續嘅，佢唔係幾分鐘、10零分鐘嘅事情，佢係持續可能
半 day 或者幾日一直都係熱嘅，咁真係叫做身體會。即係有啲內熱咯，即係你所講潮熱就好似潮水咁樣出現就收，出現就收。但係如果我哋講可能係睇嚟嘅痰熱啊、濕熱啊或者啲鬱熱呢類咧，就可能全日都係滾嘅，係咪？咁樣唔同。嗱咁通常咧，我自己臨床上咧，如果遇到啲病人咧，佢哋話我夜晚會發熱㗎，咁我就第一時間咧，我就會問下佢個環境因素嘅，係啦，因為真係有個 patient 同我分享過咧，佢話佢睇咗好多唔同嘅咩中醫西醫都好啦，佢瞓得唔好，夜晚飆寒。跟住咧，後尾有一個唔知醫生定中醫咧問佢：你有冇開窗瞓覺啊？咁樣，跟住佢先諗係喎，原來我瞓覺一直唔開窗焗親喎，一開個窗不藥而癒啦。所以大家記住嗱，當你有失眠嘅時候咧，除咗考慮體質因素之外咧，留意下環境因素，會唔會真係太焗啦、太凍啦，或者個環境好嘈吵？呢啲係外來因素，咁未必真係體質嘅。所以失眠嚟講，我哋臨床上嘅醫師咧，如果真係經驗老道嗰啲咧，除咗係望聞問切、了解體質之外咧，一定要加多一句：喂，你咁熱，你有冇開窗瞓覺啊？你出現咁熱嘅時候，係夏天多啊，定係冬天多啊？等等等等，我哋要排除咗啲因素。冇錯。咁如果排除晒呢啲因素之外，都仲係有呢個唔舒服嘅現象嘅話咧，咁呢個咧就基本上就係屬於一個即係體質上嘅問題。係，冇錯。係嘛？冇錯。嗱，咁我哋又繼續講下啦。其實我哋轉頭再解答大家問題，我見大家都好踴躍留言啊。係啊，咁啊，除咗頭先所講咧，肝氣嘅鬱結啦、腎陰虛啦、痰熱啦，仲有啲咩類型嘅咧？有啲咩類型嘅呢個失眠咧？嗱，仲有一種就係心虛膽怯啊，係啦，心虛心虛，係啊，心虛做錯事，我都驚，好驚講錯嘢。係唔使驚，唔使驚，係啦係啦。嗱，心虛膽怯嘅人咧，其實好典型嘅症狀就係佢好容易驚青啊，係啦，瞓覺無端端會扎醒啊，係啊，呢種情況都係偏向心虛膽怯為主嘅。咁當然啦，如果要同一樣辨別開嘅就係你瞓覺嗰時會唔會發噩夢？發噩夢咧，佢嗰啲咧就唔係心虛膽怯嘅，嗰啲就係真係燥熱啦。真係燥熱，燥熱就發噩夢嘅，會容易㗎。成晚發噩夢嗰啲燥熱。你真係食黃連㗎啦！黃連係咩嚟㗎？黃連㗎，去清心火嘅。清心火係啊，苦過黃連就係嗰隻啦，好苦嘅，好苦寒嘅。係啦，啞子吃黃連啊嘛，咩有苦説不清啊，係啦，就咁樣咯。所以我哋要分清楚嘅，驚醒突然間扎醒嚇，呢個要心虛膽怯。但係如果係發噩夢突然間醒咗嗰啲就大多數都因為有心火導致嘅。有心火，明白。仲有冇咧？仲有冇咩類型咧？有類型就係譬如話，我聽講因為啲病人咧，嗱好佢哋咧會自己出去買啲成藥啊。係。嗰啲成藥咧叫龜皮湯。係。大家有冇聽過？如果有聽過咧，打個一字俾我聽下，好嘛？係。係啦，龜皮湯。咁龜皮湯係主治啲咩類型嘅咧？其實龜皮湯嘅主治就係我啱先講到嘅心脾兩虛。心脾兩虛啦。係啦，佢對一啲補心脾嘅血分嘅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入邊佢包括咗軟質啦、龍眼肉啦，係啦。人參啦，咁當然臨床上通常我哋用黨參啦，係啦，仲有大家係啦，大家最受歡迎嘅酸棗仁啦，好似瞓覺聖藥咁樣嘅。好貴啊，酸棗仁而家好貴啊！我哋好多藥可以代替嘅，但係酸棗仁的確係有佢優勝點。係，但係好貴。好貴係。係啊，嗱心脾兩虛都多見嘅喎，即係通常就可能係有心虛同脾虛嘅現象啦。嚇食嘢又可能胃口唔好啦，四肢軟賴賴冇力啦，跟住咧又可能會心悸啦，卜跳啦個心係嘛？咁呢啲咧就係一個心脾兩虛症啦。咁我哋咧其實總括嚟講都解釋咗可能有唔同嘅類型啦。咁我哋咧就可以講下，譬如話咧嗱長期失眠嗱，譬如話我哋長期失眠咧有啲咩人，即係有啲咩症狀係會出現嘅咧？其實有啲咩問題咧？失眠咪失眠瞓唔到啫，咁但係佢之後衍生咩問題啊？其實最怕就係第一樣就係引起情緒嘅問題。係啦，其實好多人大家都多多少少有失眠過，大家有冇發覺？即係我可能失眠過，第二日哇，我集中唔到精神做嘢啊！頭重啊，甚至個人好煩躁啊，係啦，如是者不斷重複累積長期失眠嘅，即係呢啲咁嘅症狀好容易導致我哋會腎虛啦。腎虛嘅話就會可能會引起一啲內分泌嘅失調啦，係啦，或者又會影響月經啦，女仔係啦，女仔月經啦，或者係引起肥胖啦，男女都會肥胖嘅喎，壓力肥啊嘛，所謂係啦，咁然後仲我哋情緒問題啦，抑鬱症啦，係焦慮症啦，甩頭髮啦，係啦，因為你休息唔夠，身體唔夠休息，藏唔到血啊嘛，係嘛，髮就為血之餘，咁你肝又唔藏血，你啲血又唔夠，咁咪甩頭髮咯。所以好多男性
M 字額嗰啲好多男好好似我冇遮低呢個頭先，疲勞綜合症嗰啲。疲勞綜合症係啦，所以大家要養好身體，一定要好好休息。咁甚至乎咧，有啲現代嘅醫學研究咧，認為咧，其實失眠咧對於癌症都係有影響嘅喎。係㗎。係嘛？咁因為咧，當我哋咧長期處於一個失眠狀態，人會焦慮啦，會緊張啦，同埋免疫系統下降啦。免疫系統下降咧，就會有機會形成癌細胞啊、一啲癌症嘅出現啦、腫瘤嘅出現啦。所以大家咧真係要健康嘅話咧，盡量都係要瞓翻好覺嚇，有覺瞓好嘅。咁我有個問題啦，嗱，譬如話咧，好多我哋臨床上遇到嗰啲病人咧，其實醫師我好養生嘅，我問佢點養生，我每日都瞓夠8至10個鐘嘅，我認為係喎唔錯喎，8至10個鐘咁樣。跟住咧，我問你，咁你幾點開始瞓啊？咪朝頭早6點瞓到晏晝2點咯，咁樣。咁啊點睇咧？好識瞓。係啦，即係點睇咧？佢其實都係瞓8個鐘、10個鐘，但係夜晚就好中意 me time 啦。尤其是出現喺咩人咧？退休人士。係啦，即係好似我哋呢啲要翻工啊，仲係努力緊啊，或者係學生咧，其實都冇可能即係通宵嘅。但係唯有退休人士咧，佢哋因為真係退咗休嘛，咁可能夜晚又好靜啊，可以做自己嘢。好多時咧喺臨床上，我哋同佢傾偈嘅時候咧，發現原來佢哋好中意夜晚攞嚟做自己嘢，咁日頭先瞓喎。咁又點睇咧？佢覺得健唔健康咧？其實去翻中醫角度嚟講啦，其實中醫係成日都話我哋要瞓子午覺。係啦，咁55歲嘅話就可能大家會難啲啦。係啦，咁子時就係其實係最緊要係我哋幫助我哋肝臟排毒、肝經嗰個時間。係啦，咁所以其實係大概喺11點到1點之間，夜晚下唔係日頭啊。呢個就係子時。子時係啦，咁呢個子時我哋一定要瞓覺，瞓好啲。係啦，呢2個鐘瞓到咧係你瞓到呢2個鐘，其實已經係多於4個鐘嘅效果㗎啦。所以11點至1點，大家一定要熟睡。係啦。想美容、想靚、想身體好，呢段時間快啲去瞓覺，係嘛？盡量唔好夜瞓啦嚇，係啦。咁當然啦，如果捱夜，譬如捱夜對於即係退休人士嚟講，其實無論退休人士定係我哋其他人嚟講，個年齡嘅人嚟講啦，你捱夜就係會容易造成肝腎陰虛嘅。咁啱先我哋講到，咁肝腎陰虛個陰虛會容易火旺㗎嘛。再加上我哋捱夜通宵係咪想口痕啊？係咪食下嘢啊？想食嘢啊？係食多咗嘢咯。係喎，好多人都係咁嘅喎。又會肥啦。又會肥啦。再加上我哋個腸胃嘅壓力又大咗，消化嚟唔切，咁又會造成一啲痰熱啦。係啦，咁久而久之有痰，我哋血管容易堵塞。堵塞又容易造成啲心血腦血管嘅問題。嗱，所以咧，其實李醫師帶出嘅 message 就係話，當你夜瞓唔瞓覺，又食到咁多垃圾嘢嘅時候咧，其實唔係淨係即係頭先所講嘅情緒問題啊，或者咩啦，而係肥胖症3高都接住而嚟啊！尤其是對於中年人士嚟講，所以大家夜晚好啦，好似今晚咁樣睇完我哋直播咧，陣間10點零11點好瞓啦。沖涼瞓啦。係啦，沖涼瞓啦，係啦，咁啊聽埋我哋講埋啲資訊先，係啦，咁啊轉頭好去瞓啦，係嘛？咁所以同埋我知道就係嗱，好多人啦，即係不論男女都好啦，不論年齡都好啦，即係其實個個都愛靚係人嘅天性啊嘛。係啊。咁我哋夜瞓會唔會對皮膚唔好，或者對外形都唔好咧？一定㗎啦，係啦，即係譬如以女仔為例啦，太夜瞓好容易有着啲斑嘅，黃褐斑啊，或者荷爾蒙斑啊呢啲位，嗱呢啲位大家見唔見到我啊？我都夜瞓啊，唔好話我。你都仲係好靚嘅精神啊！多謝。係啦，好靚嘅精神。所以你話女性一定要想呢啲靚，係啦，難聽啲講句，唔想經常俾人 sell 咧。俾人 sell 美容咩？我唔知，我唔講。係嘛？成日俾人 sell 搽嘢㗎嘛。真係嘅。即係我哋中醫角度就係叫有諸內必形於外，即係你身體入面內部好咧，皮膚就靚啦，面色就好啦，紅潤啦，成個人望你精神咯，係嘛？咁但係當我哋長期唔瞓覺嘅時候咧，皮膚會蒼老啦、衰老啦、質素會變差啦，係嘛？咁同埋咧有機會出斑啦，係啦，出痘痘啦等等呢啲嘅。嗱，我分享下一啲親身經歷，因為想當年都仲係一個小鮮肉嘅時候咧，係啦，我有做過一段時間，即係嗰啲 model 啊嗰啲嘅，係啲 model 公司咁樣嘅。而家都好鮮啦。係，而家唔鮮啦，而家臘肉嚟㗎啦，而家全部都巢皮啦。咁嗰陣時咧，其實我哋有個經理人嘅，佢就話：喂，你哋要有嘢做，多啲人揾你拍嘢咧。第一樣嘢唔好成日去玩，夜晚要瞓覺。佢話皮膚好緊要啊，一定要瞓覺。你哋夜晚同我喺屋企瞓覺啊嚇咁樣。想裝靚。係啊，冇錯，即係咁佢係有個咁樣嘅提醒，咁係真嘅，因為咧，當我哋真係長期唔瞓覺嘅時候咧，人體一定係衰老得快嘅，係會見到佢眼袋、黑眼圈啦，甚至乎咧成個面容咧係憔悴，老得好快，甚至乎白頭髮都多㗎。係咁所以瞓覺真係好緊要嘅。
嗱，我哋講咗咁多，不如又解答下啲觀眾問題先。插個話題先嚇。好啊。你問啱先話你係。當年做過 model 嘅，係有冇啲靚照啊？靚照唔係冇嘅，咁啊遲啲分享下啦。好多謝大家多謝我。係我睇唔真係要睇我而家咁多靚仔係咪先？我彈下或者啲電影圈係嘛？人都有好奇心㗎嘛。嗱咁啊我哋有觀眾咧就話啦，阿 U Ho 佢就話咧，飲牛奶係咪容易瞓着咧？其實點睇咧？點解即係首先得唔得，同埋點解牛奶可以瞓到？如果真係得嘅話，其實牛奶咧，如果你要睇翻喎，如果你有食滯咗嘅嗰啲人嘅失眠，就唔好再飲牛奶啦，因為你會加重我哋嘅腸道負擔，因為佢已經多咗啦嘛。咁但係喺呢樣嘢以外嘅，其實牛奶係真係會幫助我哋瞓得好啲嘅。點解咧？因為牛奶入邊最重要嘅入邊有鈣，幫助我哋瞓覺嘅係鈣，唔係牛奶本身。即係食鈣片都得㗎喎。食鈣片都得㗎，真㗎。臨瞓之前食鈣片，你會瞓得好啲㗎。當然啦，如果你本身係都有胃食，即係有食滯咗嘅，就唔好額外再食鈣片啦。係都係叫多咗啦。係啦，咁我可以分享多少少啦。其實咧，中醫同埋現代嘅營養學咧，或者係現代醫學咧，其實睇嘅嘢咧係個觀點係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咧，譬如話現代營養學咧，佢哋可能就係講鈣，好似你醫師所講啦，鈣質啦，係嘛，或者蛋白質或者氨基酸幫我哋去入睡安神啦。咁喺中醫角度咧，其實我哋認為牛奶係滋陰㗎嘛。係咪？咁滋陰嘅東西又偏濕嘅，咁所以咧，當一個人咧可能佢陰虛嘅時候咧，佢都會造成失眠嘅。咁譬如話可能舌苔少啊，又口乾啊，容易煩躁嗰啲咧，皮膚又乾嗰啲咧，的確可能飲杯奶咧係會幫佢安神嘅。但係如果你成日已經個胃頂住，個人咧又立又醉又重，成日咧都日頭都嗜睡，大便又稀爛，個胃又頂住，伸條脷出嚟咧，脷苔好厚，咁未必適合飲奶。飲完奶咧，你未必瞓得到添。咁嗰種可能係氣虛或者可能其他情緒嘅壓力度造成失眠喎。所以其實中醫睇每種食物咧，我哋唔可以話直接得唔得嘅。譬如話啲人，喂，我好攰喎，我食人參可唔可以精神啊？其實呢個問題我哋中醫就要首先要分析究竟你攰嘅原因係濕重啊，係病緊可能傷風感冒啊，定係陽虛啊，定係氣虛？如果你係氣虛，食人參就得嘅。但係如果你係可能頭先所講感冒嘅時候，哇！你食人參可能發燒添㗎咯喎。所以我哋要知道攰就唔一定係對某種嘢，就係好多臨床上我哋遇到嘅問題就係醫師我好濕㗎，一嚟就話自己好濕。係啊，咁點解會？咁我就問佢點解你覺得濕啊？我成日都好攰㗎，周身醉啊，冇力咁樣。咁但係問題就係氣虛都係咁嘅症狀㗎嘛，係咪？又或者可能你其他情況啊，可能你係感冒啊，或者係其他因素都會㗎嘛。咁所以其實我哋就唔會因為個病人嚟到話喂我好濕就同佢去濕㗎，而我哋要辨證論治，睇下你究竟呢個症狀係咩原因。係啦，咁所以咧嗱，頭先個問題就係飲牛奶究竟係咪容易瞓着啲咧？其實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啦。咁但係喺中醫角度咧，真係都要辨證論治㗎喎。係啊。嗱，咁有人問啦，就話3個9下係咪可以重複再推，即係個肚嗰度啊？係咪可以再推㗎？可以㗎，可以嘅，可以推嘅係嘛？OK，可以再推嘅係嘛？可以再推。好啊，嗱咁我都好多人同我哋打招呼啊 Rebecca 就話咧係啦，咁啊 Hello 你好啊 Hello 咁樣係啦。嗱咁我哋咧可以繼續講翻我哋頭先所講啦。咁我哋講咗就係話，譬如話頭先我哋唔同類型啦，肝氣鬱結啦、心脾兩虛啦、腎陰虛啦、痰熱內擾啦。心膽氣虛啦、心虛膽怯呢啲啦，其實咁我哋中醫點樣醫咧？其實中醫其實喺臨床上咧，目前嚟講下，比較多用嘅方法就係一個食藥，一個做針灸，係啦，呢兩個係最常見嘅，係啦。咁當然啦，譬如話我哋嘅肝鬱嘅，肝鬱就容易化火㗎嘛，係咪？咁譬如話我哋可以見到啲症狀，譬如口苦、眼紅。好猛震，好暴躁，一下子就會中意鬧人嘅。屋企有冇一個？係啦，咁呢種情況下，咁我哋要幫佢去疏肝清熱化火啦。清熱嘅係啦。咁我哋通常會用一啲紅膽草啊、柴胡啊、
澤瀉生地呢啲咧，去幫佢疏肝瀉熱嘅。瀉咗個熱之後咧，咁一個心神咪安定翻，係就會舒服啲啦，舒服好多噶啦，血壓都會低翻嘅。哦，即係通常呢種肝鬱化火或者我哋叫肝膽濕熱嘅情況咧，咁就會用清熱瀉火嘅方法啦。同埋呢種人咧，好多時會血壓高啦，頭暈頭脹啦，心煩氣躁啦，眼又紅啦呢種啦，即係成個怒髮衝冠紅顏路嗰隻咁樣啦。好嘢，係嘛？咁啊呢個第一個類型啦。咁其他嗰啲咧，可唔可以再介紹下咧？譬如話啱先講嘅食滯咗嘅，咁我哋叫做痰熱內擾，係啦。咁好多時候你會發覺個頭好重啊，又瞓唔到啊。心口翳翳地啊，又有胃酸倒流嘅，咁所以你啱先咪提到一隻藥咩叫做黃連噶嘛？黃連除咗瀉心火，就係可以幫手清積食嘅。哦，即係燒佢嘅食積，食得滯就用呢個黃連啦。冇錯。但係千祈唔好自己食喎。冇自己食。但我哋所講嘅所有嘅中藥啦，其實都要經過醫師嘅診斷之下先用，因為佢哋係藥嚟嘅。冇錯。係啦，千祈唔好自己亂食中藥。同埋黃連，如果你有 G6PD 缺乏症嘅，要小心。係直情唔好用添啦。唔好係啦，即係呢個就唔係即係佢哋嘅需要知嘅嘢，即係可能係醫師要知。不過我哋講俾你聽都係要你小心。因為 G6PD 即係蠶豆症咧，其實如果我哋即係食咗啲中藥咧，係有機會出現一啲問題嘅。咁呢個臨床醫師就需要注意啦。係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啦，我哋提供一啲常用嘅中藥俾大家咧，就唔係叫大家對號入座就去食嘅。係啦，真係要食嘅話咧，問翻你哋相熟嘅註冊中醫師，究竟你哋適合邊種類型啦。係啦，咁痰熱內擾就即係我哋係個症狀就係會頭重重啊，好多痰啊。胃酸倒流啊呢啲啦，即係有啲胃火啊啲熱喺度啦，係嘛？所以就用黃連啊、陳皮半夏呢啲去瀉火啦，係嘛？咁仲有咧，頭先我哋提到嗰啲咩更年期啊嗰啲咧？更年期就係好多更年期嘅症狀就典型嘅陰虛火旺啦，即係啱先講話頭暈啊、耳鳴啊、五心煩熱呢啲啦，甚至心煩心悸啊又瞓唔着。咁啊可以又係可以用生地啦，暢藥呢啲滋陰降火嘅中藥嘅，係啦。咁如果有啲咧可能。佢係連肝腎佢除咗個腎虛之外，佢可能肝都虛埋嘅。咁呢種情況可能都可以用埋我哋著名嘅孫祖仁嘅，係啦，咁樣嘅。孫祖仁就可以幫我哋安神啦，養心安神啦，係嘛？冇錯。咁陰虛火旺症其實喺臨床上咧係多嘅，即係更年期或者更年期之後咧，其實咧。呢個症型咧陰虛火旺咧，其實都唔一定係出現喺更年期女士㗎，而係男士都有機會有啦。甚至乎咧，可能你收個經一段時間，可能去到60歲、70歲都有機會㗎喎。因為咧喺更年期嘅時候咧，好多女士咧，佢哋可能冇調理好個身體啊。佢哋個症狀，佢哋個陰虛症係持續可能去到幾十年㗎。臨床上我哋都試過有啲 patient 咧，佢哋去到80歲個人都好燥㗎，就係因為可能更年期呢個時候咧，佢調得唔好啦。所以我成日都提醒大家就係更年期咧，大家首先要預防。第二就係要去面對嗱，預防就可以喺40歲開始啦，去調理定身體啦，去養好生啦，去早睡早起啊，或者過一啲即係啱自己體質嘅生活啦，盡量調好佢啦。咁40歲打後去到around 50歲呢10年嚟講咧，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關口嚟㗎。因為40歲咧，其實好多時咧，大家可能做咗一段時間嘢啦，可能咧經濟上有條件又許可啦，可能係食嘢豐富咗啦，跟住生活又多姿多彩咗啦，夜瞓咗啦，咁同埋最緊要一句咧就係中醫角度咧叫做年40陰氣治半也。係啦，你後生嘅時候做都冇咁傷身，嗱你後生嘅時候可能你20零30歲。捱夜啊，玩下食下熱氣嘢都冇咁傷身，但係到40歲打後咧，你再過啲生活咧，其實身體會比較容易走下坡啦。所以呢10年嚟講都好緊要嘅，尤其是女士啦，可以咁講。咁喺更年期之後咧，其實都唔代表你一定會急速衰老喎。年齡只不過數字啫。咁如果我哋識得養生、養好身子嘅話咧，其實更年期之後咧，一樣係可以好靚啊、好健康嘅。而家好多美魔女㗎嘛，大家有冇留意嗰啲美魔女咧，即係哇60歲都好靚啊，係嘛？即係見到好多，其實好多㗎都。好多㗎，其實第一咧就係佢哋嘅基因好嗱，呢個真係先天嘅。第二就係可能後天養得好啦，係啦，後天養生養得好，同埋要提早預防上工治未病。嗱，頭先提到陰虛火旺，我哋用嗰啲即係清熱瀉火啊，同佢滋陰降火嘅一啲中藥啦。咁係到頭先你提到一個就係會心脾兩虛，用龜皮湯嗰種嘅喎，係嘛？咁呢種又係咩情況咧？用啲咩藥咧會？呢種情況其實我哋可以見到話易醒啦，以易醒為主嘅，係啦，多夢啦，通常唔會話好難瞓着嘅，但係你會發覺自己冇咗記性。係冇記性。冇記性。變咗金魚。10秒多1秒。10秒多1秒係嘛？係啦，仲有經常覺得個人唔夠精神。唔係冇體力，係唔夠精神，容易烏眉瞌睡咁樣嚇，咁啊唔想食嘢，咁呢啲就係心脾兩虛嘅，係啦。咁我哋
龜皮丸入邊咧，咁通常都會包含人參啦、丸子啦，啱先講到龍眼肉、當歸、酸棗仁呢啲補氣血嘅藥嘅。係。但係如果呢種類型咧，頭先所講嗰啲藥，俾陰虛火旺嘅人食得唔得咧？唔得㗎。就唔得啦，係嘛？冚一聲。係咯，火上加油咁樣啦，係啦，所以其實所有嘅即係大家去食中藥，或者真係而家因為咧，始終成藥啦好普遍啦，大家真係去可能想自己試成藥嘅時候咧，都千祈唔好對號入座，即係可能揾個醫師幫你把下脈先，或者除非你對自己嘅體質望聞問切好了解啦，咁我覺得就可以 OK 咯。咁但係始終都係有機會變錯症，係啦，即係將呢個責任交翻俾你哋相熟嘅註冊中醫師，等佢哋幫你，我覺得會比較好啲。同埋有一點咧，就係我哋要注意嘅，其實我哋啱先講嘅症型係其中症型還症型，但係臨床上人係唔會按照書去病㗎。單獨一種係啦，佢會兼夾係啦，幾種一齊嚟嘅。譬如啱先話陰虛火旺得嚟咧，佢有可能又有肝鬱㗎喎。係啊，最常見呢種啊。係啦，好常見啊，真係。因為有肝鬱，佢亦都有痰熱嘅喎，夾就熱。係啊。咁啊，佢熱得耐咗，可能佢又夾瘀嘅喎。係啦，冇錯啦。係啦，所以咧好複雜啊，好複雜啊。係啊，呢啲症真係即係臨床上真係好多嘅，即係嗱，假設一個可能60歲嘅人士啦，咁佢跟住虛火好犀利啦，然後佢嘅情緒鬱結喎，係啦，情緒唔開心都要疏肝啦，係嘛，跟住。久鬱咧就會有瘀啦，又要通過有啲經絡啦，係嘛？咁所以其實臨床上真係好常見，係啦。咁啊嗱，我哋講咗有啲藥嘅即係內服啦。咁其實我知針灸咧係真係好幫到手嘅。針灸其實就算世界衛生組織對於情緒病、情志病、失眠呢一類咧，其實佢哋都會推薦做針灸。係㗎。係嘛？咁我哋不如講解下針灸係點樣可以幫到失眠嘅人士啊？咁啊，介紹大家兩個係治療失眠嘅好重要嘅穴位啦，好冇？一個就係神門，一個內關嘅。咁啊，神門就喺我哋攞出我哋手，呢個邊係啦。咁咧，我哋手指尾，手指尾有粒骨嘅落嚟。骨入邊呢個粒位冇呢個粒位。OK， 呢個係啦，就係我哋講嘅神門穴啦。係啦，嗱，其實我有另外一個更加方便嘅方法，就係咧尾指同埋無名指中間呢條線向下拉，就係嗰個穴位啦。見唔見到啊？嗱，兩隻手指尾指同埋無名指，跟住呢度拉條線落去，係啦。咁呢個位咧，其實就係嗰個神門穴啊嘛。係啦。咁呢個神門穴咧，其實我哋按下佢嘅話咧，可以幫助我哋安神嘅。係嘛？除咗神門穴咧，有冇其他穴位？內關啦，大家會經常知道內關個日出名嘅穴位。即係類似嗱，我哋手唸咗少少嘢嚇。係啊，大家知唔知呢啲咩嚟㗎？係啦，陣間可以講解下我哋嚇，點解會有呢啲咁得意嘅嘢？嗱，我哋一個叫腕橫紋嘅，咁我哋就同心串啦，因為為咗方便大家，大概我哋自己隻手指3隻手指，係3隻，你哋嘅手指啊，係啦，每個人呢個同心串咧就係咧呢個度法係與生俱來嘅，就係根據每一個人嘅手指長短啦，同埋軀幹嘅長短咧去度出嚟嘅。如果假設我係姚明嘅話咧，我嘅手指擺喺佢度咧就唔啱用嘅，佢用翻自己嗰隻手指，明白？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用自己嘅手指喺腕橫紋，即係呢個咧嗰個手嘅接痕嗰度擺3隻手指，係啦。咁啊，然後喺我哋握拳，跟住兩根之間，係兩根中間，係啦。OK。咁我哋咪再加上3隻手指頭落去，係。咁佢哋嘅十字交點 ，OK，就係我哋嘅呢個內關穴嘅啦。係。你慢慢你撳落去咧，會 feel 到啲冤冤地嘅。係啦，記得如果係為咗安眠嘅情況之下，唔好太大力去撳。太大力嘅撳咧，反而你瞓唔到嘅。係咁追。係啊，你只會痛醒。狂追，點解瞓唔到啊？瞓唔到啊！你醫師呃人嘅，吹水。你唔係醫心臟病。當你內關係你醫師咁呃我啊嗱。我冇呃你。但係我想問下咧，嗱，內關其實係一個好出名嘅穴位嚟嘅。係啊。除咗失眠之外咧，仲有啲咩用途咧？可以。醫心臟病。心臟。強刺激嘅時候，佢舒緩心痛係好好嘅。所以就係大家點解要強心啊嘛？所以佢要強刺激。咁我哋瞓覺係要靜止啊嘛。係啦，係安靜嘅靜下，係指我哋嘅行為嚇。所以咧，慢慢用輕輕地去揉按就得啦。係啊，大家會發現咧，就算中醫我哋教大家用穴位咧，其實都唔係求其嘅。
因為咧中醫用穴位咧係有分補法同埋瀉法同埋平補平瀉呢幾種方法嘅。咁一般嚟講，強刺激咧其實就係一種瀉法，弱刺激咧可以話一種補法，係嘛？咁所以當我哋咧心虛嘅時候，或者情緒可能個人比較弱嘅時候咧，我哋啲內關穴輕柔佢，一嚟會放鬆啦，二嚟咧可以補翻我哋嘅心啦，係嘛？咁令到咧我哋心神得養嘅話咧就可以瞓覺。但係如果我哋嗱，因為以我所知咧，其實內關有一個其中好出名嘅方法就係攞嚟止嘔啊！啊，都係㗎。係嘛？暈車浪嘅時候咧，我哋可以鋥下去啦，係嘛？鋥佢撳佢，咁呢個內關穴咧都有幫我哋止嘔嘅作用啦，甚至乎改善我哋胃部腸胃不適嘅狀態嘅喎。嗱咁啊，我哋手上面就神門同內關啦，咁仲有啲咩穴位咧？頭啦，嗱頭大家有冇聽到話好出名咧叫百會穴？百會穴係啦，百會穴咧最好簡單即係我哋耳仔，耳仔往前。然之後往前接一接，係咁樣，即係咁樣接係嘛？跟住摸到個燈燈，跟住耳尖連線，再連咁樣，誒有個心，好搞笑啊！心心，係啦，心心係啦，就咁樣，係啦，接咗個耳先，跟住變心心係嘛？冇錯啦。咁呢一點咧就係百會穴啦，係嘛？OK，咁百會穴咧點樣揉按咧都好關鍵嘅喎。咁通常我哋瞓唔着啊嘛。瞓唔着就好容易，相對係陽浮嘅。係啦，又唔陽浮嘅話，咁我哋咪要潛藏翻去咯。呢個情況下，要將個陽氣潛藏翻去，你就往後邊按啦。哦，往後面按。係啦。即係撳去後面，係嘛？OK，向後按。好啊，有一種態勢。不如你耷低頭睇下啲，俾啲觀眾睇下聽唔聽睇啦。俾大家見到我個發縫先。冇事。早知連下人搞下先。冇事。呢個位大概呢個位百會穴每個人嘅位置有稍稍唔一樣嘅。係啦，會有少少唔同嘅，係啦。咁然後你就往後按一按。OK。你撳住個穴位往後按，你會慢慢會 feel 到有少少冤冤地嘅，但唔需要太大力嚇。係啊，正常冤，你撳正有一種冤冤地嘅感覺啊，而且撳幾下我想瞓覺。冇啊，頂埋佢啊，就好多嘢問啊，好多觀眾留言啊，你陣間答埋先好走啊，啫。有少少個人 calm down。係咪已經想瞓啦？係嘛？係啦，想瞓啦，係嘛？嗱咁啊，頭先講咗啦，手嘅穴位啦。嗱，我又想分享下有個比較搞笑嘅嘢。好啊。就係咧有一次咧，我又係有個病人啦，佢咧。嚟到嘅時候咧，喺印堂穴呢一度咧有條紅痕喎。咁我就問你搞咩啊？你做咩事啊？咁原來咧佢又真係失眠。咁然後咧唔知聽邊個講咧，係咁搣自己呢個位。搣啊！係啦，搣到呢度紅晒。跟住咧揾個1蚊銀喺度夾到紅晒。咁佢就覺得可以瞓覺啦。咁但係佢都瞓唔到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啦，佢可能咧佢個體質就唔係咁單純啦。咁但係我都想分享就係我哋呢一個咧叫印堂穴啦。其實都有幫助嘅，係啦，對失眠嚟講。只不過咧大家唔好咁用力啦。可能印堂你輕輕力。輕輕力係啦，因為頭先李醫師都提到啦，就係你太大力咧，反而強刺激咧係唔好嘅喎，反而你輕柔佢慢慢，可能咧合埋眼遊下咁啊咧，好似我咁都有少少想瞓添啊嚇，眼瞓啊，係啦，咁呢啲穴位大家可以試下嘅。印堂穴搣沙咧。頭痛好喎，係啦，佢嗰種係因為瀉法啊嘛，係啊，頭痛就幾好嘅，係啊，佢種瀉嗱，你搣咗沙出嚟，即係你個病邪有途徑走出嚟咧，對於一啲頭痛係有幫助，但係對失眠嚟講咧，佢除非真係一啲好脹熱、好實熱嘅頭痛啦，咁如果唔係咧，可能你係虛弱或者你情緒緊張，你搣完沙咧，可能未必話真係好大幫助，反而咧你輕柔佢，等自己放鬆啲，係可能會更加好啊，係嘛？嗱咁我哋頭先咧都，不如我哋解答下我哋觀眾問題啦，係啦，咁啊都好快又1個鐘啦，係嘛？咁啊有人就話，李醫師講得啱喎，睇書對失眠有幫助，睇本悶嘅書啊，千祈唔好睇啲真係好刺激啊，或者好正嘅書啊，如果唔係越睇越精神啊，係啦。咁啊頭先咧都有留意到有啲留言咧，有人打咗1喎，係啦，知道我哋講啲咩藥啦，係嘛？嗱咁咧就話有人話咧，其實內關穴咧對無端端心跳有冇幫助？嗱，無端端心跳其實喺醫學上有個名嘅喎，係叫心悸，係啦。咁有冇幫助咧？其實內關穴如果對呢個心悸嘅情況，嗱，其實都有嘅，不過都係嗰句啦，辨證論治，係啦。究竟係真係直接用內關好啊，定係用其他穴位咧？係啦，我哋都係要睇嘅，要睇下究竟佢嗰個情況啦，係嘛？係啦，咁另外又有觀眾問阿 Cindy 啦，佢話香薰會唔會有幫助對失眠？
香薰啊，我都有少少玩精油。係啊，冇錯，係啦，你意思係好特別嘅。嗱，陣間可以嗱，不如你又講解下你嘅手嗰啲咩嚟先啦。我手呢啲咧，我哋叫息療啊。息療，我除咗個都係屬於中醫嘅理論，即係中醫理嘅論療法嚟㗎，係啦。嗯。咁就簡單啲，當然啦，息療通常咧係連左手或者連肚臍腹周圍嘅。咁佢其實係同我哋人中醫入邊有講咧八卦有關嘅嗰個19宮格嗰個嚇，係啦，同埋同我哋個五色對五臟有關嘅。咁啊，五色既然有五色對五臟，咁你我哋個臟腑係有相生相克嘅關係㗎嘛。所以運用呢啲咁嘅原理喺唔同嘅卦位、唔同嘅位置，連唔同嘅顏色，佢就可以醫唔同嘅病啦。當係唔同嘅症啊，應該話叫症。中醫係對症治療，辨證嘅症，言字旁嗰個症，係啦，就係咁樣樣。即係所以有時會發覺，就好似用藥一樣，點解你係醫感冒嘅，我係醫咳嗽嘅，嗰個係醫瞓唔着嘅，點解廉嘅釋方一模一樣？就係咁樣原因啦。嗱呢個咧，即係我自己咧都唔係話真係好認識嘅，因為真係一個好特別嘅療法啦，係啦。咁佢通常係攞嚟醫啲咩病多㗎？通常其實咩病都醫到嘅，咩病都醫到嘅，即係好似開藥啫嘛，做針灸一樣。但係你就係會用呢個五色嘅療法去對應人體嘅臟腑啦，然後咧再去治病嘅，係嘛？我哋遲啲可能揾一日再分享下阿李醫師一啲嘅病案啦，係啦，病例啦。咁你試過咧，可能係用呢個方法醫過啲咩比較？譬如即時止咳，即時止咳，即係幫佢練完之後，佢慢慢咳少咗，就少咗。但係當時你係冇用藥冇用針灸，淨係練啲顏色落去。因為當其時唔喺診所。真係好神奇喎呢個。係啦，或者係有時突然間整親你手，冇膠布。係啦，咁咪有息療喺手咁做。喺邊個發明㗎？其實呢個。其實係台灣一位師傅叫黃爺爺。黃爺爺。係啊，黃爺爺師傅去發明嘅。係啦，咁佢除咗息療之後，佢又識好多嘢嘅。係啊，之後有機會同大家介紹。可以。係啦。好啊，嗱咁我哋咧阿 Cindy 佢話：咦，瞓極都唔精神喎，係點解咧？其實嗱，都係要睇喎，睇下你會唔會濕重。係。好似呢排咁啦，真係典型大家都濕嘅。係啊。你虛又會濕，你實又會濕。我今朝都係好攰啊，成個人起身，真係冇乜精神。你有做運動㗎咯喎？我今朝冇做啊，起唔到身啊。唔怪得啦。係啊，起唔到身啊。平時我會做嘅，平時我一個禮拜。你睇啊嘛。果然。多謝，唔該意思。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即係呢排真係濕氣比較重，不過咧做少少運動係好嘅喎。反而咧，因為透過出汗啦，透過一個排濕啦，去提高人嘅新陳代謝同埋去啲濕氣。嗱，咁大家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自己有條片啦，就成日即係我話俾大家聽，點解瞓極都攰？就係因為咧，其實你嚿電咧壞咗，即係人體有嚿電㗎嘛，好似部手機咁，點解叉極都唔滿咧？點解成日瞓完都唔精神咧？其實就係你根本你個人氣虛，你個人或者陽虛，咁啊變咗咧身體有偏頗嘅情況咧，所以瞓極都叉唔到電啊。咁呢個時候咧，真係可能要調整下啦，改善呢個氣虛陽虛現象。嗱，咁阿 Cora 就話啦，佢話60歲。呢2個月突然間心跳得好重好急喎。嗱，呢個咧其實即係首先嚟講啦，你可以盡快揾翻你嘅註冊中醫師去同你把脈睇下咩事先啦。咁其次咧，如果你真係可能未必揾到適合嘅註冊中醫師之外咧，你可以咧去尋求現代醫學嘅檢查，可能做一啲常規檢查，可能心電圖啊，或者揾一個專業人士睇下你個心臟係咩事先。咁呢個係對你最安全嘅方法，係啦，因為我哋嗱你講咗呢個症狀，我哋就喺呢一度咧，我哋係唔會俾任何嘅醫療建議你嘅。咁但係為咗你着想咧，我建議你盡快揾翻你相熟嘅中醫西醫又好，總之揾個人幫過你先。係啦，咁睇下係咩問題。係啦，咁好多因素都有機會嘅，可能係普通嘅心悸啦，又或者咧可能係血壓高都會嘅喎，係嘛？咁所以呢個要小心留意啦，明唔明白啊？唔好忽視佢喎呢個症狀。係啦，咁啊再睇下有冇問題先。其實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有冇睇 YouTube 嗰度？係喎，唔好意思啊，忽略咗 YouTube 嘅朋友啊。YouTube 呢邊咧，原來係冇開始嘅。咦？點解會咁嘅？仲係即將開始喎。哎呦！係咯，YouTube 呢邊係咯，頭先明明撳咗嘅喎，佢仲喺度即將開始直播。唔好理啦，咁我哋去翻呢邊啦，係啦，我遲啲 download 條片之後，跟住擺翻過去都得嘅。係啦，咁我哋咧有個朋友就話啦，一瞓落床就好容易瞓着，係唔係代表個人太攰啊？應該係話係嘛？可能係啦，要先保證你係咪你本身係咪睡眠質量就好好先？有啲人真係
一掂床瞓着㗎啦。係啊，嗰啲秒睡，秒睡，跟住就擘大眼係喎，要起身啦咁樣嘅，嗰啲睡眠質量真係好嘅。係。如果你係秒睡之後仲係覺得瞓唔夠嘅，咁你可能真係過勞啦。係啦。OK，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咧，你秒睡係好嘅，即係你瞓落去好快瞓得着係好事嚟嘅，反而好過你成晚瞓唔着啦。但係都要觀察究竟你瞓入咗之後會唔會好快醒啦？因為有陣時啲 patient 同我哋講話，喂，我9點鐘就上瞓㗎啦，或者10點鐘瞓㗎啦。咁但係咧，我去到凌晨1-2點咧，我就扎醒喎，跟住之後瞓唔翻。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嚟㗎喎，係啦，因為你睡眠時間縮短啊嘛，同埋咧臨床上遇過好多 patient，佢哋嘅情況就係咧，佢哋咧瞓到半夜咧，越瞓越短啊，越嚟越早醒啊，即係頭先所講咧，就係話可能佢10點瞓，跟住可能平時可以瞓到6點嘅，咁點知咧就5點、4點、3點，甚至放假佢都可能係好早醒嘅。咁呢個大家就要警惕啦嚇，即係會唔會身體有問題咧？會唔會提早進入衰老嘅階段咧？係啦，因為年紀大咗未必瞓咁多嘅。係㗎。越細個嘅小朋友咧，越 BB 咧就瞓得越多嘅。但係越大個嘅人咧，年紀越大咧，其實基本上咧就會越瞓得越少啊。所以咧，其實大家要留意，會唔會身體可能未老先衰啦？即係可能明明40歲嚇，已經去到成晚都瞓唔着、瞓唔到，冇一個好好嘅睡眠狀態咧，其實就快啲去改善佢，因為相輔相成㗎嘛。係啊，當你越瞓得少，嗱，當你身體越唔好，就會越瞓得少，越瞓得少又會影響身體健康，所以其實呢個問題係都幾犀利㗎。其實係。係啊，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對於睡眠嘅情況咧，其實都分好多類型啦。咁我亦都想講下咧，就係有啲情況咧，有一啲問題咧，其實大家生活習慣上咧係可以留意嘅。譬如話咧，大家如果真係想有一個好好嘅睡眠咧，盡可能咧將你嘅工作咧喺8點後就唔好再做啦，係嘛？咁點解咧？因為其實喺中醫角度，我哋7-8點食完嘢，你個胃又要消化食物，呢個時候你嘅血啊、啲氣血啊，你要喺個胃嗰度幫佢消化噶嘛。但係你要用嚟用腦喎，你要工作喎，咁又會形成情緒緊張啦，又胃不和則餓不安啦，同埋影響消化啦。到你瞓覺嘅時候咧，又放鬆唔到咧，其實亦都會造成失眠啦。同埋好多人咧，而家好多時咧，點解會有習慣性失眠咧？因為佢哋咧成日同我講，我都唔眼瞓。係咪啊？喂，我11點都仲好精神喎，我都唔眼瞓喎。我哋要形成一個良好嘅休息作息習慣。咁就會你就會變咗咧，其實當你越遲瞓，越推遲瞓覺，可能你去到2點、3點先瞓。其實你錯過咗最佳入睡時間。最佳入睡時間就係頭先阿李醫師所講11點至1點呢段時間。如果呢段時間咧，你過咗之後咧，就會陰至一陽生，係嘛？陰到極就會有陽氣產生，你就會反而精神。精神瞓唔著。係嘛？所以有啲人咧，佢哋點解我明明頭先好眼瞓，咦？但係過咗鐘數，咦？突然間醒咗，可以打機喎，可以睇波喎，咁樣點解越飛越精神咧？其實就係陰至一陽生其中一個表現。陰極就會生陽，係嘛？咁就會令到咧你個陽氣升發翻出嚟，肝又會旺盛翻，咁令到你咧長期肝腎虧虛，你個肝血不足、肝陰不足，肝唔可以藏血，亦都會影響肝腎功能。係啦，就會容易甩頭髮啦，腎又主骨啦，可能年紀大咗骨質疏鬆啦，係啦，腎又藏精啦，咁呢啲精係一啲發育嘅精啦，同埋一啲衰老嘅精華，咁會令到你咧人體又衰老得快，係嘛？咁所以咧其實生活習慣係好緊要嘅，反而治療嗰 part 咧，其實你哋好坦白講，你哋可以幫到自己嘅咧，就真係喺治療嗰度係做唔到幾多嘅。但係反而咧生活習慣，如果大家真係做得好嚇，早睡早起做運動啊，可能係用下穴位幫助，同埋當你發現有少少即係可能失眠嘅症狀嘅時候咧，快啲去尋求協助啦，咁就會比較好啦，係嘛？不如到最後我哋分享下啲食療啦，我哋有冇啲咩食療可以推介下俾大家啊？係啦。好啊，咁首先首推一個先啦，蓮子百合雪耳湯先啦，係啦，咁蓮子同百合咧，咁其實都係出咗名嘅安神嘅食療同埋藥療嘅一個佳品嚇，尤其係百合，百合嘅安神嘅效果係尤其出色嘅，佢可以養陰嘅同時可以潤肺嘅，係啦，咁有時啲乾咳，特別有啲乾咳嘅人用百合非常之好嘅，係啦，咁雪耳咧佢有少少滋陰嘅作用，但係佢又未去到好似話去到紅棗咁容易熱氣嘅，係啦，咁所以百合蓮子雪耳咧係比較推薦嘅，
係啦。呢個係好啱嗰啲更年期人士飲嘅喎。真係知啊。係啦，因為嗱，你百合啦、蓮子啦、養心安神啦、健脾啦。銀耳亦都係一個潤燥嘅食材啦，可以落啲冰糖啦，係嘛？可以幫佢滋陰啦，係嘛？咁尤其是咧更年期嘅女士咧，佢哋成日燥噶嘛，口乾舌燥、心情煩躁啊，夜晚又猛震啊，食呢個百合咧，同埋呢個蓮子銀耳雪耳湯咧，其實非常之好啊，大家可以試下嘅。咁但係咧，我要提大家啦，因為佢濕啊，佢滋陰啊嘛。如果脾虛人士成日肚屙嗰啲咧，就唔啱食啦，越食就可能越屙，係嘛？所以都係要講辯證啦。係啦，咁仲有冇咧？有冇除咗湯，除咗呢個糖水之外，有冇其他方法咧？譬如話最容易心脾兩虛嗰啲朋友仔啦，咁啊最出名㗎啦，就話龍眼肉加紅棗，係啦，咁啊你哋如果驚燥熱嘅話，就紅棗去核，加少少杞子，係啦，咁樣咧，咁啊可以保而相對不燥，係啦，記住，但係你要針對一啲心脾兩虛嘅。頭先所講嗰啲，即係比較易攰啊，跟住日頭又冇精神啊，冇記性啊，面青口唇白啊，冇乜胃口嘅，冇乜胃口啊，冇氣冇力啊嗰啲咧，呢個紅棗咁就啱啦，係嘛？嗱，我哋解答埋一啲網友嘅即係觀眾嘅問題，咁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啦。嗱，小朋友咧佢就話習慣10點鐘瞓，5點鐘起床温習，會唔會太早咧？其實我覺得小朋友可以再早啲瞓喎。好在你話再早啲瞓嘅，因為佢5點鐘凌晨5點我哋講緊應該係，我幾驚你話5點起身，可以再早啲起身。嗱，雖然我係一個對數字唔敏感嘅理科生，但係我哋可以計下數嘅。嗱，我哋9點瞓，咁9點去到5點嘅話，咁我哋起碼都仲有8個鐘可以瞓。係。雖然8個鐘對小朋友嚟講都唔夠，但係起碼呢段時間最重要嗰段時間佢瞓咗啦。佢點都好過10點瞓。係啦，即係有時有啲好客觀嘅嘢，我哋唔可以改變。咁我哋只可以主動去提前瞓覺，因為其實對於一個小朋友，尤其係生長發育嘅小朋友，12歲之前嘅9點鐘瞓係必須嘅。因為佢個生長嗰個 growth hormone 啊，生長激素發嗰個分泌高峰，其實喺熟睡，大約11點至1點呢段時間，其實係符合中醫嘅養生原理嘅。咁所以咧，對小朋友嚟講，你所以第時高大威猛啊，其實最好真係早俾佢入睡。係啦，早俾佢入睡。我想當年真係好早瞓㗎，我真係好早瞓㗎。我嗰陣時讀書真係9點零10點瞓㗎啦，甚至乎喺大學我都係10點鐘就瞓㗎啦。係啊，因為我每日即係我哋又要翻學啦，以前喺大陸讀書、南京讀書，好早起身讀書，8點鐘就要上堂，咁啊6點零7點你就要起身啦。咁然後上完堂咧，晏晝就要去醫院度實習，咁啊全日都好充實嘅。係啊，咁所以變咗夜晚真係好早瞓啦嚇。你知大陸嗰啲生活又冇乜嘢玩，變咗真係喺度咪書。我喺廣州讀㗎喎。但係差唔多啦，你廣州應該好玩啲嘅，好多宵夜食啊，係嘛？嗱，咁我哋頭先提到咧，嗱，小朋友去要早瞓啲啦，但係咁早起身又好唔好咧？即係5點又起身喎，凌晨喎。其實咧，嗱5點鐘咧，睇下我哋都要睇季節嘅。如果佢係夏天咧，咁我哋通常都係晚睡早起嘅。咁如果5點鐘算早起嘅，如果佢真係9點鐘，都勉強符合啦。嗱，因為咧，其實咧，我哋人咧真係要跟太陽做嘢嘅，係咪先？嗱，你5點鐘，如果你係冬天又凍，太陽又未出嚟，個小朋友冒住感親咁病住嘅危險去温書嘅話，其實好唔建議嘅。同埋咧，我哋温書咧都要用糖分㗎嘛。咁你5點鐘起身，你唔會食早餐，你哋空住肚，個人仲係精神恍惚嘅時候去温書，咁啊未必會温得好啊。所以我自己嘅讀書方法咧，我即係格地都讀到博士啦，係咪先？咁我都有啲心得嘅，即係譬如話我自己咧。一定要瞓飽，之後夜晚早瞓，然後第二日咧瞓到可能咧真係瞓到夠啦，可能8點起身，食完早餐，做少少我自己會做少少輕量運動，然後就坐呢個書，即係坐定定温書，然後個環境要靜，眼到、口到、耳到、手到，即係我一定要望啦，用手指啦，有時讀出嚟咧自己聽啦，用呢啲方法去刺激我哋感覺器官，入咗腦啦。咁但係咧，我有個小技巧嘅，就係每40分鐘至1個鐘頭，我就會閉目養神。嗱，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眼耳口鼻接收到 message 之後咧，個腦好亂㗎，即係個腦咧，我哋整理好多資料，有好多資料啊，背咗呢個龍膽瀉肝湯有咩組成啊，咩當歸生地啊、龍膽草啊、梔子啊等等呢啲，背完一輪之後咧，哎呀好亂啊，死啦又同銀翹省撈亂喎，然後又同呢個丹枝絲條省撈亂喎，啱唔啱啊？你撈到亂晒，但係你合埋眼，俾個腦整理下先。你幻想自己個身體係一間公司，你唔休息點清潔啊？你點都要大掃除㗎嘛，你咪休息下咯，休息下10分鐘5分鐘，等個腦
停一停先，然後你再睇翻本書，咦咁你就入腦啦。咁同埋通常我自己讀書咧，我都會用顏色去分嘅，因為眼一定係最快嘅。就算中醫都係啦，望診係最快，望而知之為之神啊嘛。咁你讀書都一樣噶嘛。你唔同顏色呢個 heading 呢個重點呢個重點中嘅重點打埋粒星圈住個紅色筆，咁呢啲一定入腦嘅。但係問題就係嗰刻嗰15分鐘10至10，即係可能5分鐘10分鐘，合埋眼屏蔽晒所有嘅。即係 message 嘅一啲接收，其實對你嘅記憶係好有幫助嘅。呢個係我少少技巧。咁同埋咧，臨瞓前我都會揭書，我會加深我嗰一日嘅記憶啦。咁然後就瞓覺。其實瞓覺就係大維修啦。你個腦得到休息嚇，你個腦可以即係將一啲短暫記憶變成長期記憶，就係靠瞓覺嘅其實。係㗎。咁然後你就重複去做咯，重複，咁你就背到滾瓜爛熟啦。係啦。大家以為我真係天生可以講咁多中醫理論，其實唔係，我都係用呢啲方法背入嚟。係咁填晒喺個腦度，好犀利。係啊，咁啊嗱，咁所以咧，其實頭先回歸翻就係話點樣可以即係咪太早咧？我自己個人認為咧，真係有少少早嘅，係啦，俾佢瞓多少少先，除非真係時間唔允許啦，係啦，因為我都有啲 patient 佢哋係香港游水代表隊，佢哋真係朝頭早起身4點幾啊就要起身就操，咁然後就温書啊各方面真係好犀利，好佩服佢哋嘅。咁但係因為佢哋係真係呢個身份啊嘛，同埋佢哋係好專業嘅運動員啊嘛，所以佢哋真係有呢種生活嘅，係啦。咁啊嗱，最後一條問題啦，就係話問下飲靈芝係咪有凌晨安眠嘅作用咧？靈芝啊，其實講真嗱，好多人都以為靈芝可以安神嘅。我首先點講啦？如果都係要睇翻嘅，其實靈芝我嘅睇法就其實佢始終少少偏補嘅，係啦。咁所以都係如果你本身有痰熱或者有食滯咗消化不良嘅，偏熱嘅情況有瘀嘅，其實可能唔適合飲嘅。明白嗱，即係喺中醫角度咧，其實所有嘢都係辯證論治啦。不論你喺市面上見到有幾多話呢種中藥或者呢種東西係有安眠作用咧，其實喺中醫角度嚟講咧，都係最緊要睇下啱唔啱你嘅體質嘅啫。啱唔啱你嘅症型嘅啫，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任何疑問啦，第一你哋可以喺下面留言，咁我哋睇下會解答翻你啦。第二你哋可以揾翻你哋相熟住嘅註冊中醫師，揾佢幫你把下脈，係啦，等佢話翻個答案俾你聽都得嘅。咁呢個就係最好嘅方法啦。好啦，咁啊今日咧我哋都解答咗好多問題啦，咁同埋咧都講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哇今日講咗1個鐘零3個字。哇好犀利我哋。係啊，咁但係而家其實仲有40個人喺度睇緊我哋。多謝大家。係啊，仲有40個人係淨係計。Facebook 呢邊喎，咁但係因為 YouTube 嗰邊咧有少少錯，即係唔知點解出唔到，係啦，咁係啦，所以就嗰邊就統計唔到啦。咁啊都好多謝大家支持啦。咁如果咧大家想我哋繼續去分享嘅話咧，其實不妨咧將呢條片咧可以 share 俾你身邊朋友啦，係啦，亦都可以俾個 like 我哋啦，係啦，咁然後咧亦都喺下面咧留言咧就係話翻俾我哋聽，你究竟有啲咩健康嘅問題想問啦，然後我哋咧會根據搜集咗你哋意見之後咧，再同揾下李醫師啊，或者咧揾其他醫師咧一齊嚟解答緊問題嘅。係啦，李醫師你開始有 fans 咯，我想講。係咪啊？係啊，有人話係啦，識聊可以再李醫師傾下，睇下幾好。OK。你已經有 fans 啦。咁我都預告一下，其實咧嚟緊我同阿李醫師咧就會有一個音樂一個 show 嘅，係啦，咁遲啲會喺我嘅 Facebook 嗰度咧就會出一張 poster。係啦，我已經同我啲某部分嘅 patient 咧係啦講咗㗎啦，咁佢哋都喂快啲出啦，我要搶飛啊！係啦，因為都名額有限，可以現場聽，亦都可以網上睇直播。係啦，咁因為李醫師咧其實都好唱得嘅，係啦，非常唱得，我都係好 surprise 嘅，真係好勁啊！真係係啦，咁所以咧係啦，大家可以不妨留意下，係啦。好，咁啊，今日咧我哋講嘅嘢咧就差唔多咯噃，好啦，咁啊歡迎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